今日咧就係呢個幾好啊！係啊，幾好㗎。呢個咪歪翻落部機啊！擺翻落部機。幾鬼方便㗎？嗰個好嘥電。唔係，咁我唔係成日睇㗎嘛。又遇到巧遇。呢條線你咪行好多次啊！嚇，冇所謂㗎。巧遇。陣間咧，我哋喺度上去呢個青塊塘新村啊，就上到去大欖隧道頂，落翻大欖隧道口嗰度，穿過動物通道。出稿嗰陣時，我特登就唔寫動物通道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依家就好麻煩嘅，喐啲咁多就喺網嗰度係咁係啊，所以呢啲嘢我通常即係比較敏感嘅嘢我就唔會講啊。一陣間我哋會穿過動物通道嚇，穿過動物通道咧出翻嚟咧，我原本係諗住蝴蝶坑一路上引水道嘅，但係唔通，我剪極都唔掂嚇，所以咧我哋就上翻引水道嚇，喺個駁嗰度上翻引水道，去到蝴蝶坑口，蝴蝶坑口穿過。唔係穿過蝴蝶坑就去白玉觀音石。嗰個白玉觀音咧，嗰陣時咧，我哋喺引水道睇得好清楚㗎，嗰個白色嘅石。依家咧，我諗咧，再遲啲睇唔到啦，因為如果俾樹葉就遮晒啦，已經嚇。咁我哋上嗰條白玉觀音石，上到去元荃古道，出到喺元荃古道，咁啊就係預算喺元荃古道大休。大休完之後咧，喺石澳港之前咧，我就揾條方之後落翻去引水道。因為咧，我探路嗰陣時咧，我行翻嚟之後咧，因為太長啊，行到我哋行到嚟3點幾，所以今日咧，我可能會揀翻短啲嘅，cut 翻短翻條線就咁樣啊。總之就揾翻條方之後落翻去引水道，引水道一路會行到去尾㗎啦，行到去元荃古道尾，出翻柴灣角，跟住落翻去元朗新城嗰度就散水。啊，今日嗰條線就咁樣嚇，咁起步啦咁樣。嗰個3號幹線。唔係3號幹線啊？嗰度咪3號幹線嗰度？係啊，好似係邊度啊？邊度？阿 Cat 係啦。係啦，我哋識咗好耐㗎啦。但係你冇講佢係靚女喎。哇！識咗兒時咁又冇。所有女士都係靚女。你太濫啦。唔係喎。唔使驚。你可以正常影下。你知我哋都係周圍影相嘅啫嚇。上次有啲嬲啫，所以叫你唔好。我哋正常都係周圍影嘅啫嚇。啊，嗰啲得。佢而家又醫得好上下啦，已經就取消佢嗰種證佢已經好。係啊，除非你終身啦。佢咧6個月 review 複核一次嘅。好，咩望翻轉頭。好，入啦。嗰條唔係正宗嘅，呢度有啊，你唔記得咗啦。呢條正宗嘅。喺度影相添。佢哋就會俾安全感，你就覺得好短，有時都快過。啱唔啱啊，阿月？啱。好乾淨喺度，冇乜動物喺度。係咯。好，過嚟點啊先嚟？講真啦，有動物我俾佢哋捉晒嚟食啦。唉，點啱屋沙龍啊！我哋啲香港人咁殘忍。一路上。啊，個攝影師擺陣。個個都年青力壯啊！係啊，攝影師。
出翻引水道。係啊，去到尾嗰個落斜路嗰度，再轉跟住嗰條路又長過呢度路啦。10:16。二哥，你又拋低阿 Amy 啊？阿遠 Sir，你應該嚟就係嚟咗啦，咁你實嚟啦，唔應該嚟就唔好嚟啦。哇，咁高處學嘅？係啊，嗰啲好有玄機㗎。啊，呢度咩大理石？應該係雲。sorry，頭先嗰塊都係白石嚟嘅。唔識啊呢個。文遠興係咪？我都唔知啊。你翻到呢個？點啊？係就把機喺你過唔到。哦。北邊度啊你？係啊，踩穩啲就得啦，踩定啲先。你轉到要行山嗰度啊！哦。嗱，你同阿潘唔好蝦碌啊！哎，嗱，到阿潘啦。唔係最緊要企穩先，係嘛？都好行嘅喎。哦。多間。上白玉觀音。今日個行程係唔有嘅。哎呀，有嗰個冇啊！坐車啊嘛，嚟啊，係嘛？過咗白石觀音就向上行。去上堂方向。你冇咗優字嘅？有，你真係睇你猛，你係喎，死啊冇啦！好唔該，你去換一隻眼啊！阿華姐唔係，即係阿紅哥佢哋去海港嘛。靠咗佢啊！嗰時黎天王都係㗎，我難知啊！佢唔算㗎。真係好問題嘅。哇！大優後起步。哦，咦唔係。
起步啊，邊呢先起步？雞老闆起步咯！啊，雞老闆起步。雞佬係指標包你啊！喂，買紅棗啊！買紅棗啊！搭飛紅棗啊！係啊，啱啊！你關西搭飛紅棗呢啲係。聽關西死人啊！你浸下呢啲頭啊！大找嘅一定係啊親啲啊，掘頭路。咁佢對佢又冇街燈嚇。走翻出嚟。啊，咁講真，夜晚行嗰度咧都係有一個即係恐懼感嘅喎。雨喎係嘛？嗯，即係如果我哋一日頭行係唔覺嘅啫，但係夜晚行係覺嘅喎。咁佢揸住架車咁係啊樣啊，驚死咯！嗯，嗱你嗰度行落去又係嗰條大坑渠，又係嗰度。土角流金喺呢度入去，即係喺呢度出翻嚟。咁早閂門做咩？出年先翻得去㗎啦。我聽日最後啊一日。唔該晒。哇，幾好地方呢度。油甘子唔靚。做咩有懶啊？12小時40分鐘10秒，海拔206公尺，距離發展00公里，已用時間3小時。嗯哼，肯定啦啲雨，我未落到去就落啦。你而家嗰嚿雲落啦，我話場雨嚟緊啦。過間又再上。
歡迎你。好，走啦。啊，唔係，打翻個標先。啊，呢度養蜂，引水道。唔係啊，呢度其實全部都係霸嘅。係啦。喐下手嗰個農場都係霸嘅啫喎。啊。好，個標都喺度啦，又繼續，我哋就落油柑頭。哇！元兄，你又喺呢邊嘅？睇車睇車，仲有，陸續有嚟，陸續有嚟。油柑頭村，楊氏家祠。嚟一隊，禮信路。係啊。